合嘅字粒咧，咁佢就會係有0去到9咁，同埋加減乘除，仲有啲嘅開啟嘅功能鍵嘅。咁佢亦都可以咧有小數點咧，係可以咧計算到出嚟嘅。因為佢呢個咧係一個嘅四則運算嗰個嘅字粒。咁譬如好似呢一個咁樣啦，6乘2等於12。咁佢咧就可以咧執翻嗰個嘅字粒出嚟啦。咁佢亦都可以咧加2點幾啊，或者係減2點幾。咁佢呢個咧，佢哋又係亦都可以咧去玩唔同嘅嘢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亦都可以咧變成一個咧空間嗰個嘅感官咧，俾小朋友咧去玩呢個嘅視覺。因為佢哋呢一個咧係一個嘅磁性嘅粒咧。咁譬如係佢搭起咗，你又可以問翻小朋友，佢呢度其實係等於幾多粒咧？咁佢哋就可以知道咧嗰個立體嘅數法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個嘅數學思維嘅空間嚟嘅。